我而家就身處喺新城市廣場，不過唔係沙田嗰個新城市廣場，係溫哥華嘅新城市廣場，又名糖尿病廣場。咁呢個糖尿病廣場出名之處咧，就係幾十間鋪頭入邊咧，其中有14間都係做甜品或者珍珠奶茶嘅。本人就並非好甜，不過咧，阿 Ringo 就話不如介紹下溫哥華呢一個糖尿病廣場咁都好。咁我唔係唔飲珍珠奶茶嘅，不過我勒得好緊，因為一杯沸水咧，其實即係等於2大碗飯嘅，即係咁，所以咧平時就勒住唔係成日飲嘅，通常跑得長啲嗰啲先飲嘅啫。咁啊，今日就為咗拍攝效果，破下戒啦，14間係咪真係飲14杯咧？我唔 sure 啊，因為可能一陣間埋去見到啲唔太精神嗰啲，我就唔飲噶啦。不過咧就呢度啲鋪頭咧，就算珍珠奶茶都轉得好快嘅，所以咧就試下啦，揀幾間試下先。如果飲完覺得幾間都似樣嘅，我就買多幾間。咁啊，由街頭開始，就由呢個水牌開始，殺到去超市2000嗰邊，睇下究竟有幾嗰14間有啲咩唔同。哎呀，跛你啊，咪撚影啦！佢拗柴啊！拗柴啊！你有冇得跛啊？嘗一口，想無邊，誘惑流沙，重溫幸福嘅時光。喺同一個月亮下，分享同一份窩心。月餅之味，分享之美。元朗榮華流沙奶黃月餅。好啦，我 QR code 叫 HeyTgo。咁呢間望落新新地嘅，我記得我舊年嚟拍對面嗰間得獎小廚江南小道咧，好似未有嘅呢間嘢。咁啊，我見佢營業時間咧就係、咦，佢唔係日日開嘅喎，好串嘅喎。哦，唔係，1至4就開11點到9點，5、6就開夜啲，開多半個鐘咁解啫。咁我算開得唔夜喎。如果以甜品嚟計，咁啊，即管入去睇下佢餐牌有啲咩先。咁呢個餐牌唔係好複雜啫，咁啊價錢方面都8、9蚊起跳㗎啦。咁我唔知有冇貼士啦，有埋貼士可能過10蚊嘅。呢間就號稱用真茶底，咁啊你見到有黑茶啊、茉莉茶啊、綠茶啊等等。啊，我問佢有咩推介，佢話好視乎我中意飲咩喎咁樣。咁啊即係等於冇問啦。咁我自己就因為知道要有10幾杯嘅話咧，我就唔敢10幾杯都珍珠奶茶㗎啦。咁我要一杯果茶。就係唔提老母，係啦，菩提子，係啦，菩提子嘅果茶。咁啊，呢間嘢都幾乾淨，你冇話。同埋佢都有一個呢啲位咧，俾你坐下等下，都幾舒服。同埋佢設計幾好啊，因為呢個佢咁樣圓咧，其實唔好擺台㗎嘛。你擺呢啲咁樣，兩個人坐喺度，打下卡、談下心咁樣，係啦 ，B B 嚟坐個 B B 過嚟坐咁樣，擺杯奶茶喺度。呢間都旺旺地啊！我哋坐喺度5分鐘咧，都有7、8個客人入到嚟，咁啊未計外賣添啦，咁啊出餐時間都唔係等好耐，都係幾分鐘啫。呢個就係望落去似絲襪冰啦，咁就係頭先我講嗰個菩提子，其實即係沙冰嚟嘅，咁啊少糖少冰啦。咁沙冰點解少冰咧？係喎，你又啱喎，個果肉係真嘅，哦，真係提子喎，係。唔係嗰啲死甜提子，係生果提子 ，OK 喎。我個人會俾8分喎呢杯嘢。咁勁啊！幾分滿分先？10啦，out of 10。因為佢主打賣真嘢啊嘛，真茶、真奶、真果肉。咁你賣到9蚊杯，咁其實而家珍珠奶茶都係呢價位㗎啦。同埋我真係咬到有提子皮喎。係嘛？熱浪來襲，呢間我幾唔錯，幾唔錯。新城市嘅廣場競爭之激烈咧，真係每年起碼有幾間鋪頭唔見咗又開翻嘅。咁啊，頭先啱啱隔離嗰間 HeyTea啦，即係我揸住呢杯啦。隔離有間即刻又係賣甜品，不過就佢起碼唔係飲品，有麵包有甜品，咁所以就都唔同種類嘅。但係你話如果我純粹想嚟食下甜嘢咁樣，我真係太多選擇。你個門口咧若然做得唔夠吸引嘅話咧，都好窄嘅。譬如好似對面嗰間，但係對面嗰間我記得好耐㗎啦，101 Boba。黃色嗰間就冇乜特色㗎，我記得可以 skip 嘅。但係咧，我本人就想試呢間啊。呢間咧，因為係1公升裝，係嗰種藍威寶、綠威寶嗰啲 feel 啊。
其實個色係唔靚嘅，做得係唔吸引嘅。不過我本人係好中意飲 coconut， 哦，係啦，同埋佢超大1列裝，咁啊睇下佢咩價錢。你知唔知 coconut 有輕瀉嘅作用？我知啊，但係我從來冇呢個問題啊，每日起碼去2次嘅。呢啲係芒果打嘅，呢啲係茉莉、椰青水，呢啲你諗到係乜？一粒椰子3.0，咩叫一粒？哦 ，Mega Whole Coconut， 有時要睇英文先明。即係成個椰子擠落去。係啦，成個椰子擠落去，跟住睇下呢間先。即係呢個廣東話叫成個椰子擠落去。我諗我未到一半，我已經有糖尿病㗎啦，基本上。呢啲就只係嗰啲即係典型嗰啲珍珠奶茶。係啦，典型珍珠奶茶。好啦 ，Coco Bay，Let's try。馬蹄椰青水個感覺好似最清涼。佢呢度係大概係8蚊到啦，7蚊8蚊到，係啦。Can I have a water chestnut cocoa water？ 係9蚊06先。呢間咧，如果以鋪店面嘅感覺咧，就梗係冇頭先嗰間咁靚啦。唔係呢個 order。同埋咧，我覺得佢門口嗰2張嘢咧就擋咗入邊，所以咧其實同埋如果出邊尤其是溫哥華嘅時候好陽光咧，你如果鋪面太黑嘅話咧，你出邊望入嚟係睇唔到嘢。咁啊頭先嗰間咧，你就係出邊都睇得好清楚，即係有時冇辦法，呢度有10幾間競爭。大家中意飲椰子嘅，我覺得呢間 OK。我本人係椰子控嚟嘅，係我係唔食椰絲嘅啫。1、2、3。平啲，不過細杯啲㗎。呢個係400 ml 嘅 size， 不過對比下先，又唔係細好多，唔係細好多嘅啫。不過咁講，純椰子水都貴嘅。哦 ，OK，呢個我覺得都係夏日特飲，出去飲出邊光啲。好，得喎，得。溫哥華做生意真係難做啊，其實。你真係買個椰子唔係平啦，大佬。佢呢個應該冇 artificial 咯，我飲落去真係似椰青水啊。然後。濃濃嘅馬蹄，唔知嗰啲超強1升嗰啲要幾多錢？10蚊到啊！佢仲要有椰子肉啊！哦，椰子肉加馬蹄啊！哇，呢個正啊！呢個我唔會讓俾你哋飲啊！呢杯好飲啊！呢杯我覺得我推介喎，細杯，即係有冇得加大咧？好啦，我哋又向第3間進發。咦，開張喎人哋！佢係 re 開張啊，因為原本佢喺對面㗎，佢而家搬咗過嚟。咁啊，因為呢間嘢我都有食過嘅，之前都有約過朋友嘅。咁啊，呢間嘢最大鑊就係我唔會入去㗎啦，因為一入去就飽㗎啦。係，佢會食嗰啲台灣嗰啲芋圓啊，好飽喎！係啊，嗰啲麻薯啊嗰啲咧，卡撞咧，撞到你死下嗰啲。所以呢間我 skip 啦，因為我哋拍拍都發現，其實一杯呢啲咁嘅珍珠奶茶咧，普遍咧大概200至400卡路里到啦。你飲晒10幾杯嘅話，你真係超標啊，大佬！仲要未計啲糖咧、啲卡咧，所以唔使你飲晒㗎嘛。咁又好嘥㗎嘛，係咪先？啱。即係唔係有間可能有啲買咗都唔飲㗎啦，攞翻去飲。喂，順帶一提咧，我最喜愛嘅 Phở 37咧搬咗嚟呢度。即係我覺得喺溫哥華其中一間最好食嘅 Phở 咧就係呢間。好啦，下一間咧，我有啲猶豫，佢叫甜七。有幾甜啊？有幾七咧？係啦，有幾甜，有幾七咧？個會先 Sweet Seven 係啦。咁啊，呢個新城市廣場除咗甜品多，其實食肆都多嘅，小酒館啊、米線啊。不過就主要都係啲大陸菜咯。半步仙小酒館、華寶江飛油炸燒雞、雞丁米線，好似幾正咁喎。呢個隔離有優湯麻辣。冇啊，執咗啦。sorry 啊，見啦，係喎，執咗啦，執咗。呢個廣場如果用翻美式英文嘅語境啊 ，This is the dog fight。哦，你係一個龍蛇混雜嘅地方，大混戰，大家都做飲食。好啦，呢間就係甜七啦。甜七。咁啊，果茶。咁啊，買任意2款西瓜飲品咧就送。反光反到睇唔到㗎啦。嗱，呢啲就係好嘢 decoration 嘅失敗。好嘢。所以其實個裝潢真係好緊要。係。但係呢個芒果老廚，茶楊枝甘露，嗱有經典，有椰子，有茶，有薄荷平啲喎，不過細杯啲嘅。咪嗌細杯咯。This one. Can I have the mini mango tomato? Less sugar, less ice. 咦，佢個 tips 係仲要特別低啲喎，8%嘅。啲小生意無利，好賺得你好微薄啊！依家係暫時我見過嘅珍珠奶茶嚟講咧，
佢係賣得最平。係，仲有但係佢細杯。哎呀，咁我寧願細杯啊，大佬，因為真係你如果飲杯嗰啲我女嗰啲加料加到10蚊嗰啲咧，我見到都飽啊！珍珠啊，咩白珍珠啊，又嗰啲咩爆珠啊，咁都成杯嘢飲完係飽到死。因為我哋今日試味嘅原因咧，係所以就嗌杯細嘅啫。唔係，同埋我本身中意飲其他細嘅喎，楊枝甘露嘅喎。唔係喎，呢個one lit jumbo bubble tea 係差唔多10蚊。你真係想糖尿病咩？我知，唔係，但係佢哇，其實佢抵喎，佢抵啊！佢1 lit 喎，係啊，佢先10蚊啫喎。同埋我就話頭先應該影唔到啊，撳 tips 嗰度咧，係佢最少嗰個係8%。哦，好嘢喎！佢手篤得好快，裝潢食亦都係反映咗一切嘅。係靚啲嘅裝修咧就賣你貴啲嘅。係呢間就正常企理。呢個係 mini，我反而中意佢 mini 賣5個幾喎。嚇，即係第一價錢輕身啲啦，第二你個身體負擔都輕身啲啦。咁呢杯都好嘅，其實而家暫時老實講話，我飲咗3杯都唔難。喂，都足料喎。係又西米又剩咁樣啊，足料喎又芒果咁樣。唔係話稀撚撚嗰啲喎。OK 喎，OK 喎。掂都唔錯，但係就係冇咗嗰種沙田柚。哦，冇沙田柚，冇沙田柚但係有 mint。唔覺佢好 mint。OK，係啦，但係 OK 佢個價錢對我嚟講幾吸引，好足料啊，都有嘅喺底嘅，我啜唔到啫。嗯，OK，咪飲好似楊枝甘露咁。係啊，但係實啲，但係我真係唔覺有呢個薄荷。我都唔覺，可能佢係咪漏咗？本人都幾中意飲龍井茶，咁呢度又真係有啦，有一個龍井嘅 mochi，有麻薯，然後上面有佢哋即係號稱嗰啲叫奶蓋一隻 cream 頂咯。咁呢間漢林茶盞，呢間有啲歷史啊！你睇啲海報都知啦。唔係啊，佢有2層喎。原來我真係因為我真係因為佢做埋冇入嚟幫襯過。佢做埋 walk in 坐低嘛，佢有 cake 嘅入邊就嗱有 gelato， 你係想轉下口味食雪糕啊 No outside drink。 ？No outside drink，咁等陣先啦，咁等陣先啦，陣間先再嚟拍。好啊，呢啲 coming soon，come 極都未 soon 嘅呢啲。呢個眼鏡鋪啦，隔離。唔係反而依家行下會唔會覺得咧，見到啲唔係食嘢啊飲嘢嘅鋪頭有啲奇怪。有啲格不入咯，不過好得意嘅呢啲商場咧，我唔知啊，即係各個城市都唔同。有啲呢類商場咧，其實個業權係拆散咗嘅。哦，即係佢有管理公司管，但係佢係拆散晒，佢可能賣散晒。咁有啲人係買咗，我死都唔走，我唔做飲食，我唔走，你吹咩咁都得噶嘛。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就茶煙茶煙嗱，間都喂真係有生意嘅，其實間都。有㗎，好多人坐喺度。間你都坐喺度等位啊，成啊咁。咁啊，講埋隔離先啦。隔離咧有間餅店，呢間餅店好耐㗎啦。可以3日，我啱啱移民嗰陣時佢都喺度。真咩？我未幫襯過喎呢間，好食㗎啦呢間。普通餅店。嗯。喂，佢個椰絲包係特別嘅。係嘛？係啊，佢個椰絲奶油包。我啱講咗啦。椰子嘅產品我全部好食，我就係唔食椰絲。係。所以好食都唔關我事。OK。好啦。我自己嚟啊！哦，係啦，呢間茶宴就全手動啦，唔使煩啦。啲人做嘢就照做啦。檸檬茶等煙魚，佢有改名嘅呢個標準杯7蚊杯，即係凍檸茶走甜啫嘛。係，試過我就飲開凍檸茶酒店嘅。咁不如整杯無甜試下嚟。係，但係就唔切合呢個糖尿病廣場嘅宗旨。糖尿病都要唞唞嘅。好啦，order 102，咁有呢幾多錢話？8計埋貼士8蚊。8蚊，係啦。坐低。我唔知大家個諗法係點啊？好多人咧都，尤其是中國嗰啲飲食新派飲食文化咧，好中意幫佢哋改名。哦。講咗一啲我完全都唔知係咩嚟。即係好似香港啲樓天璽咯，係啦，嗰啲名天璽我都仲明喎，有啲我真係唔識讀，唔知乜嘢。係唯一咯，唯一係啦，係啦，即係呢啲臨末上開班我都會 get 到係綠茶啦。咩叫管意若夢咧？即係如果我唔睇英文，係嘛？喺東莞嗰度有夢。東莞能夠有個夢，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嘅。呢個茶宴咧，呢個茶點啊，點解由我試啊？因為我咧
小弟咧就係飲開呢個凍檸茶酒甜。咁呢個大紅袍凍檸茶酒甜係點咧？有咩唔同咧？同你喺嗰啲咩相逢嗰啲檸茶有咩唔同啊？啲港式茶餐廳我好少去咩相逢喎，依家係嘛？依家去茶檔多啲。啊，茶檔係啊。喂，佢俾甜我係咩？喎，大甜添喎。喂，哦，咁啊不能推介啦，大甜啊，仲要定係我飲錯啊？唔係喎，真係甜喎，冇甜同有甜，一飲就知嘅。甜啊！但係個茶底得唔得？真係飲到有陣紅茶濃味烈嘅紅茶味，比起平時飲嗰啲係濃烈啲嘅，係嘛？你打落水試下添。佢仲要咧青檸加檸檬㗎，佢唔係淨係檸檬㗎，兩片青檸，兩片檸檬。咁青檸成本高啲啦。即係作為糖尿病中轉站咧，能夠有一杯唔甜嘅，其實佢算冇乜甜喎。唔係，因為我平時飲開係真係完全冇甜啊嘛。佢都冇乜啫喎。死啦！點解我飲到甜㗎？係咪佢唯一一啖細糖漿沉咗喺底，俾你一口氣啜咗咧？可能係，我真係飲到甜喎。係咩？真咩？唔係啊，酒甜唔係咁樣，我唔知你有冇飲開。我有。合唔合格？俾咗幾多分啊？定係嗰啲係檸檬嘅果甜咧？冇理由㗎，檸檬冇理由甜㗎。我俾唔到分啊，因為同我平時飲開嘅好唔同，超出咗你嘅想象。係啊，好，咁我哋就即係咁咯。係如果俾我係唔會再買嘅。嗯，俾完個分。好啦，我哋頭先咧目測過咧，超市2000嗰邊咧係冇嘅，係冇甜品嘅。係啦，咁咧，所以我哋就可以 skip 咗，唔使行過。冇錯，咁啊直接過對面都算嘅。真係唔該晒你啦，俾個跛嘅行咗先。係啊，係。咁都呢度真係加拿大嚟嘅。亦都好老實講，我今日坐飛機過嚟嘅時候，棟住呢支拐杖咧，我夠膽講個待遇好啲，待遇好好多，係嘛？邀請我上機先啊，係嘛？係啊，跟住之後過 security 俾我去行 family 嗰邊啊，冇人排隊啊，直行直過。呢間滿哇！呢間真係飽喎，師兄。係啊，我諗唔好啦。我想 skip 喎呢間。skip 啦。你哋有觀眾俾大家睇一睇係咩料先。你知唔知呢塊嘢啊？一塊都100卡路里啊！係。兩塊都200啊！你未計你個底啊！生果嗰啲我當蠔俾你啊！呢個嘢食完會飽啊！你睇個底係啲燕麥嗰類嘢嚟㗎，所以呢杯嘢係直頭一餐嚟㗎。飽咗，我睇到張相都飽啦。唔係，如果有觀眾有食過嘅話，俾我聽，留言話俾我聽，呢間嘢好冇食，好冇味。好，隔離啦，有一間真係排晒隊。呢間咧咪係排隊之前啊！你諗下，排隊之前係呢間仲有一間而家準備要開啊！ First stop in Vancouver, Moly Tea， 係啦，即係無理茶。你真係好無理嘅啫。好啦，呢間到呢間，依家我哋目測咧係唯一一間。呢間係排隊，仲要排到出門口啊！咁我哋繼續。咁就麻古茶坊有啲日子㗎啦，呢間嘢。麻古茶坊，麻古茶坊係啦。落單都仲要等5個。係啦。排緊隊攞嘢咧，我諗起碼有10個。係啦。點啊？好。Drinking dessert 呢啲就係頭先嘅楊枝甘露啦。芒果波粒波波啦，草莓啦，芝士即係咩我唔知。Specialty 喺呢度做嘢咧，會有職業食室沖嘅，一定係好嘈，跑巢啊呢度，跑巢。但係要啊，佢哋有個 energy boost up 嘅。哇！呢間嘢哇，跑巢啊真係。唔係個世界好寧靜啊而家，企過啲貼。哇！嗱呢間 One Cake 啦，就係賣啲靚蛋糕嘅。即係雖然佢最好生意，但係呢間真係嗰個購物嘅體驗係好差嘅。但係又咁講，喺佢呢間入邊咧，頭先我目測見到9個人做嘢啦，9個人好有系統嘅。其實即係有幾個負責搞爛啲芒果啊，有2個即係然後有2個負責將啲芒果加冰再加糖啊，打沙冰啊，跟住有個負責斟嗰啲佢哋叫奶蓋啦，即係 cream 頂啦。跟住有一個負責都係睇住收銀同嗌 number 啦，有一個負責洗嘢啦，跟住廚房啊不停咁樣又喺度懟緊嘢出嚟啦。搣芒果皮嗰個咧，你冇？係啦，即係所以佢人好多，但係佢冇亂。好大杯喎呢杯。呢杯大杯。但係我哋攞翻第一杯嚟比較下先。嚟啊！係啊，大杯啲㗎。個杯底係佢真係好大杯喎。大杯啊！都係10蚊到，即係2杯都係10蚊啊！其實。冇錯。係。即係唔係稀楞楞嗱？老實講，頭先嗰杯5個零6蚊嗰杯咧稀啲嘅，
係。呢杯咧傑塔塔，咁啊即係食但係我又覺得抵喎，啲頭先嗰杯細杯個2倍喎，啱啱好呢個係。哇！點解排隊啊？係咪有原因啊？有原因，佢嗰個啫喱係有嚼口㗎，係煙韌㗎，一飲就係有分別啦。好大分別嗱，即係如果俾我再嚟啦，我唔介意佢個嘈雜環境，同埋唔介意排隊，我會再買嗰間。即係如果大家都10年8頭先嗰間，係啊，佢頭先嗰間都係你計埋 tips 或者你唔俾 tips 都好咧，你5個幾啦嚇。你係俾 double 價錢，但係個份量係 double，都不特止。但係佢又好飲好多啊！係啊，芒果果粒波波呢個叫做 Bobo Mango Smoothie，係咪芒果嘢好嘢？嗯，呢間叫做 Bingo 咧，呢個 Bingo 唔係得一個鋪位嘅喎，佢有好幾個鋪位嘅喎。係咁啊，有啲係夾公仔啊，有啲賣玩具啊。咁呢間係食甜品，咁佢寫住咧14,120粒黑芝麻，成就一碗招牌美味。雖然就用繁體字，但係呢啲 wording 咧其實都應該係國內嘅，因為入邊都係見翻簡體字㗎啦。我又係見到呢啲芋泥啊、芋圓啊，我就飽㗎啦。你如果我真係要我食咧，黑芝麻係啦，呢個會有啲興趣。鮮奶凍我都會。我哋會唔會食完飯仲有胃口就可以出嚟買一碗？ I don't think so, man. You're damn right. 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試過呢間咧，都係嗰句留言話俾我聽，有下次嚟唔嚟？夠㗎啦，嚟唔嚟就夠啦，唔使俾幾多分嘅。OK。咁啊，所以其實真係新城市廣場點解又名呢一個嘅糖尿病廣場？咁你可能有啲人唔喺加拿大生活或者唔喺北美生活咧，就會話：妖你哋啲華人自己收埋維威惠啫。Boba Tea 台灣嘅珍珠奶茶咧，其實就已經深入北美人嘅心入邊㗎啦。係啊，即係入咗主流啊，入咗主流㗎啦。你無論 CBC 又好，又或者你 Caucasian 有咩族裔都，我啲 ABC 啊，美國都有 ABC 啊，都又或者我啲黑人同學，都話正啊。佢哋都中意食甜嘢㗎嘛。係。佢哋都話 Bubble Tea 佢哋都中意㗎，佢哋好開心㗎飲 Bubble Tea。係。咁我話都成10蚊。即係呢個台灣嘅文化輸出呢樣嘢值。輸出咗，係啦，成功輸出咗。咁啊，呢度其實我哋行到最後咧，就仲有一間嘅。咁但係你見到啦，係啦，頭先嗰杯真係實在太 fake，我到而家都仲喺。我相信你會飽。呢杯好抵飲，呢杯抵啊，10蚊，10蚊係抵飲。佢嗰啲果肉，即係佢咁樣9個員工同你喺度砌咧，係有其價值嘅。同埋咧，阿神曾經都做過短暫幫個朋友，即係沖下啲果茶、咖啡 ，OK 咁樣。哇！佢話你好大鑊㗎。4個人嚟嗌5杯唔同款嘅嘢咧，沖死你嘅！即係你係又要記單，你知啦。呢個小瓶少甜少冰，嗰個多甜多冰，嗰個話正常。同一杯嘢飲都可能要幾個沖法，所以其實做呢啲咧對我嚟講厭惡性行業嚟嘅。咁啊，最後一間啦，101呢間啦，波霸呢間啊大鑊啦。點解咧？一嚟打8折，哦 20% off 係啦。咁佢都好似新新地喎。佢 original price 係8蚊9蚊咁樣。咁你睇下呢個 Mango Smoothie with Boba， 嗰張 AI 圖咁樣嘅，係嘛？即係菠蘿似菠蘿多過似芒果啊，幫人食。所以就呢個佢可能好好飲嘅。咁但係我哋咧，因為真係夠辣，我都係誠意請喺列治文居附近一帶嘅觀眾話俾我聽，呢度嘅糖尿病精選邊間係做？即係暫時咁樣循環咁多間，又飲咗，我哋都起碼有5、6間㗎啦。麻古茶坊嘅楊枝甘露咧，首選。次之選有我本人因為中意椰子水咧，嗰個 Coco Bay 咧，我係覺得 OK 嘅。我都覺得係。係啦，因為佢真係好新鮮椰子肉同椰子水，好椰青水，好好飲。咁啊，另外嗰幾間就蘇花咯 ，OK 咯，即係你冇第一杯我都中意飲嘅，其實希天第一杯都 OK。係啦，不過呢杯太絕啦，但係同埋好視乎你究竟想唔想飽咯。係咯，你想飽呢杯啦。但係我哋陣間拍 All You Can Eat 啦，所以呢杯嘢真係呢杯嘢睇下點樣慢慢飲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糖尿病廣場介紹到呢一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有啲咩意見啊，不妨留言話俾我知啊，等我認識下呢一度仲有啲咩可以直接令我有糖尿病，可能食嘢都有嘅咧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大家記得留言訂閱我哋頻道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